喂，煮乜嘢要用晒呢6隻蛋先？我哋去呢一度食飯，阿大廚係整啲乜嘢啊？不如睇下材料先啦。有豬嘅面珠蛋，有雞蛋啦 ，pecorino 即係芝士啦，意粉，同埋啤酒。其實啲材料都呼之欲出噶啦，就一齊睇下我呢一個朋友 Luca 綽號 Kitchen Impossible 點樣整呢一個版本嘅意大利名菜啦。Luca 呢位廚神其實係 Marco 中學同學嚟噶，由細到大呢一班朋友 group 都係由佢負責煮嘢食噶啦，因為佢實在整得太好食，無論雪櫃冇乜嘢，又或者有啲乜嘢，淨係得個少少嘢，佢都會整到啲好好食嘅嘢出嚟。所以我幫佢起咗呢一個綽號，叫 Kitchen Impossible。首先用白鑊放晒啲面珠墩落去炒先。A beer? Beer just for me. I know. This is a real good beer. 呢個啤酒係嚟自一間米蘭開咗差唔多30年嘅酒吧。Marco 年輕嘅時候就係同呢一班朋友去呢一個吧蒲噶啦。地點呢就係罐上面寫嘅 Lambrate 區。佢哋自家製有好多款啤酒噶，有機會可以帶你去睇下嘅。適逢佢哋最近出咗呢一個限量版嘅啤酒，所以我哋今日就用呢一罐啤酒嚟配我哋將要食嘅意粉。好啦，翻入廚房先，介紹埋呢一個藍色兜兜係非常之好用嘅，由打蛋開始就係用佢噶啦。Intelligent chef using chopsticks. The best. 所有中意整嘢食嘅人都應該知道用筷子係好用過叉噶啦，意大利人都一樣噶噃。蛋放咗入兜裏邊就可以加磨碎咗嘅芝士啦。 This is what style? Roman style? Boh. Anna style. Anna style. 大廚繼續睇貨啦。 When it becomes crispy, you take it off the pan. 其實呢度在座每一個人都識整呢一個意大利名菜噶啦，不過每個人整法都唔同嘅喎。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哋呢個方法去整嘅。倒咗啲油，分開咗啲肉啦。而家就係等意粉煮好之後，就可以落鑊炒。你哋喺屋企係咪開行水喉先至將啲意粉倒落星盤度隔水呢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以後就要咁做啦，因為冇咁傷你嘅喉管啊嘛。將隔咗水嘅意粉放入頭先同一個鑊裏邊炒，一路炒就加入頭先煮面珠墩啲油。因為 Luca 用電磁爐嘅關係，我真係睇唔到佢用大火定細火，我估係中火。將炒好咗嘅意粉放入呢個藍色兜兜度，放涼先。太熱加蛋就會整熟啲蛋啊嘛，咁就唔 creamy 噶啦。跟住就落翻啲面珠墩啦。如果想意粉滑溜啲，就再加埋剩低啲油啦。用晒嘅話，橄欖油都 OK 嘅，揀啲靚啲噶啦。最後就係加啲芝士粉。搞掂食得。如果中意香料或者食得辣呢，可以跟你喜好自己再加啦。呢個就係意大利名菜 Carbonara 啦。La carbonara, repeatedly. Carbonara. 咁到底幾多個人份用晒呢6隻蛋啊？ You use all the eggs? Sì. Ooh. One person. Sì. 6 red and 2 white. 今日就係咁先，ciao ciao。